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華嘟嘟。今日我想同大家拍片，我想拍一個公主話劇，叫做公主綁架話劇。OK，咁我哋而家開始。嘟嘟嘟嘟嘟。OK， 從前有個叫做閃屎兔嘅公主，佢呢好有錢嘅。不過呢，有一日呢，佢就有個叫做Lala 嘅壞人，跟住佢就發現咗呢個公主好有錢，佢諗住綁架佢，偷晒佢啲錢。咁佢就叫兩位佢嘅手下，佢話：你同我綁架咗閃屎兔 ，OK。跟住佢哋就行啦。跟住呢，閃屎兔行到半路，佢諗住去返去城入面。跟住佢無啦啦見到有兩個人，佢就話啦：你哋係邊個？跟住嗰兩位啲壞人就話：你話呢？哼！我哋係綁架犯。你走唔甩㗎啦！胡迪，捉住佢！係。跟住佢就捉住佢啦。跟住閃屎兔就講唔到嘢啦。跟住呢，佢就打佢啦。哈！哈！有到！跟住呢，佢就暈咗啦。跟住佢哋兩個就抬佢返去啦。佢哋就抬佢返去秘密基地啦。跟住呢，佢就嚟到秘密基地啦。跟住佢就放低佢。跟住呢，佢就Lala壞人就出嚟啦。真係唔錯啊！你哋快啲捉住佢先。OK。你揾把刀捅死佢。你嚟做人質啦！你抱佢先，我揾佢啲錢喺邊。OK。竟然收埋喺耳仔度。哇！好多錢喎，有成100萬啊！係咧。咁呢個人點處理啊？呢個人啊，你抱住先啦，或者送俾你嚟做禮物啦。嚇！送俾我嚟做咩啊？當然送俾你嚟同你瞓啦。你係變態呀！我先唔會同佢瞓啊。係呀。咁呢，呢個人就咁我就要殺咗你咯。我就係唔同佢瞓啦。你覺得我會聽？你覺得我唔會拒絕咩？
住咧佢就吊起咗佢啦，跟住佢就話啦，放開我啊！咁你肯唔肯同佢瞓啊？肯。OK，咁俾你啦。唔得啊！你係我嘅。對唔住啊，翠絲。拜拜。哼。咁咧，佢就同佢瞓啦。佢就跟住佢就拎佢入佢間房度啦。跟住佢哋放低佢喺個床度。唉，冇辦法啊！不過佢已經佢暈咗啫，我可以折磨佢喎。哼！你以為我會放咩？我開始玩，跟住佢折磨咗佢幾年，跟住佢就玩完咗，碾死咗佢。跟住佢就冇得再復活啦。咁咧呢個故事就完啦。唔知大家覺得有咩感想呢？歡迎留言啊！拜拜。